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識識嚟，我係阿 Chris。究竟喺澳洲每一日嘅返工生活係點呢？今日我一早就爬咗起身，頭都唔知道戴翻嚟頂帽，就即刻同你哋去直擊報導啦。Hello， 早晨啊！係啦，佢就係 Cynthia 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準備同佢一齊去返工，體驗下佢嘅生活究竟係點。咁 Cynthia， 其實你本身係做啲咩嘅咧？其實我喺一間電信公司做呢個營業經理嘅。OK， 事不宜遲，行啦。End of day 同 start of day 一定會嚟嘅咧，就係個 locker 攞嘢。3對鞋裏邊2對都係我㗎。睇下入邊有啲咩先，有啲好重要嘅嘢，有啲茶包、即食意粉，好似有件褸喺入邊，係咁多啦。全公司今日得我一個出現咋。我差唔多每日咧，如果要返公司用10分鐘係揾位啦。平時呢度係滿晒㗎，咁所以就算你9點準時嚟到咧，都可能剩翻幾個位坐，因為佢預每個人可能會 work from home 一日。唔好處就係我哋每日就要用多咗時間去準備啦，但係個好處就係可以揀唔同嘅位坐，就會同唔同嘅同事去交流下啦。Yeah, first time in 3 months. I'm the only one here on this floor. 喺度聽緊老細講，我哋仲可以繼續 work from home 嘛，咁所以其實個 office 會繼續都係好似咁樣冇人嘅。講下呢個位其實係我比較中意坐嘅其中一個位嚟㗎。近窗啦，有景睇啦。我嗰組嘅人通常都會坐喺依一個角落頭位，咁所以可以好容易咁樣同佢哋嘅溝通，同埋我啲大老細坐晒嗰邊，咁可以知道佢哋有咩需要嘅時候，就可以方便大家去討論咯。呢啲係叫做 collaboration centre 啦，咁就係專係 for 如果你有啲咩 project 想叫埋成班 team 一齊大家傾嘅，咁可以過嚟啦。如果你想靜靜地自己一個人做嘢或者開會，可以喺呢度。Meeting room 係最難 book， 所以咧，如果你揾到一個 available 係可以 book 嘅咧，你快啲撳 book this room 就可以喺入邊同你嘅同事一齊開會啦。呢一層咧就係我哋 common area 啦，咁就有啲少少嘅地方俾大家有啲 casual chat 啦。我介紹一個好正嘅位俾大家睇下，窗口位，個人嘅一個好似搭飛機嗰啲嘅 business class。咦，仲有埋 footrest 喎。每一日嗰個角色都會轉變，籠統啲 business manager 一般就係睇一個部門嘅營運方面，譬如話講緊人力資源啦，應該每一個部門有幾多個人，佢哋做嘅崗位係做啲咩嘢。另外就係管錢啦，咁啊跟翻每一年個 budget 俾咗幾多我哋應該將啲錢擺咗喺邊一啲嘅項目上面，同啲高級去有呢個 presentation。所以我覺得個挑戰就係每一日都有新嘅嘢學，唯有就係頂硬上啦。頭先啱啱講啦，我都有做好多 recruitment 好多招募嘅工作，咁就發現其實有好多人佢哋係好有料，但係就唔識得喺去 interview 面試嗰陣時，又或者喺佢 CV 度表現到出嚟，咁其實係好可惜嘅。尤其是係 Chinese 或者 Asian， 因為我哋first language 我哋第一語言唔係英文啦，咁可能就會個自信心少咗。咁我覺得如果我幫到佢哋嘅話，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榮幸、好 proud 嘅一個 moment， 就係可以幫到一班人去揾到佢哋想要揾嘅工。Hello， 近近地咧就可以呢一間 Betty's Burger 啦。North Sydney 一間係上年先開嘅，第一日開咧，佢唔係 free burger 啊成，但係佢已經排隊排長龍咯。最欣賞其實係佢個 brioche bun 咯。
個雞咧唔柴啊，即係出邊都係脆，但係入邊就都係 juicy 嘅。係。平時好多人嘅，咁所以我哋會打電話落嚟或者網上去 order，跟住之後就咁落嚟攞，上翻公司就可能一邊做嘢一邊食。哦，澳洲都興一邊做嘢一邊食啊！我覺得澳洲翻工係好超。可能我做嘅範疇比較多會要同其他人傾，就算食緊午飯嗰個時間嗰個時候都要 book 咗有 meeting 開，咁冇計啦。一路食一路開會。係啊，一路食一路開會咯。而家啲 meeting 咧都係坐喺個電腦前面嘅咋。開視像會議，好少係真係面對面。就算係個同事其實係開同一個會，但係隔兩張台咧，大家都會照坐喺自己張台嗰度開一個視像會議。即係點啊？出鏡就食嘢，跟住要講嘢就入翻鏡。係，算係咁啦。其實講翻咧，喺公司相對嚟講係 chill 嘅。個態度方面其實係唔會話好急咯，唔係話唔勤力，即係都會好勤力做嘢。但係大家嗰個步伐啊或者態度會係正面啲。又或者如果要多啲時間嘅，咁啊大家傾咁樣去就翻個時間。星期五咧就有時如果得閒嘅話，就會 long lunch 咯，即係同班同事一齊去bar 啊或者去 pub 咁樣就可以順便飲杯嘢咁樣。就算係啲大老細啊或者啲 junior 啲嘅，都會大家一齊坐低飲，大家都會變咗普通人、普通 friend 咁樣去大家傾偈咯。老細係會欣賞你去俾意見，甚至係批評咯。澳洲又唔會話真係有批評嘅喎。我做咗咁耐嘢咧，我都未試過老細係會好惡咁樣鬧我。如果我做錯嘢嘅話，佢都會只不過好有禮貌，叫你大家傾一傾點樣可以將件事做得更加好。咁到我而家做 manager， 我啲靚去做嘢，我見有啲咩做得唔好嘅，我都會同樣嘅方法咯。我會講話件事發生咗啦，咁我哋應該下次點樣處理咧？同事與同事之間少咗個競爭，反而係互相 encourage 去一齊 improve。係啊，係啊。好啦，食完啦，咁喺呢個時間咧 ，Cynthia 咧就可能要翻上 office 做少少嘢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再去另外一個地方去接觸另外一個辦公室嘅文化，就係飲咖啡啦。OK，let's go。Can I have a soy cap? Thank you. Cynthia will bring it to you, okay? Awesome. Thank you. 頭先個老細同我哋講咧，話因為呢一個疫情咧，影響咗佢哋嗰個生意率跌咗70%啊！個疫情其實而家緩和咗咧，其實多咗人翻公司㗎啦。我公司咧就係比較偏向保守啲，就係盡量叫大家都繼續係喺屋企做嘢。澳洲嚟講，其實係好照顧員工嘅健康在先咯。我哋初因為疫情要喺屋企做嘢咧，佢係有好多嘅 seminar， 有好多嘅 training 訓練係講關於我哋嘅心理情緒，咁就專登請啲專家嚟有視像會議去大家傾呢個問題。所以我覺得係好喺唔同嘅方面去照顧我哋咯。OK， 咁我哋而家去邊咧？返屋企傾下偈。咁咧，總括嚟講，我覺得喺澳洲打工咧都幾爽下嘅。尤其是好注重 work-life balance 啦，員工都有嘅福利都唔差。我哋 join Qantas Club 啊，買電腦啊，買車啊，咁樣都會有少少嘅 discount 啦。gym membership 又或者其他啲專業嘅 professional 嘅 membership 都有啲優惠咯。今日真係非常之多謝 Cynthia 啦，可以俾我哋有一個機會啦，去認識喺澳洲啦，究竟一個打工仔嘅生路歷程究竟係點樣喎？中意我哋條片咧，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今日嘅時間係咁多，再一次多謝 Cynthia。OK， 拜拜。Hello。Good. Is it he or she? Oh, good boy. OK。澳洲真係狗都開心過人。黃昏好似始終好有 mood， 好有好多感觸咁喎。講放工，我感動到流淚咁樣。真係無敵。好啦，我哋下次再見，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個鐘仔。